會同大家介紹一個好簡單亦都好好味嘅烤牛肋骨。咁首先材料嗰方面，我哋有4條牛肋骨啦。咁我哋仲會用一個肚啦，呢個肚就係愛嚟搽落去啲牛肉度，等佢啲肉質可以鬆化啲嘅。咁醃料嗰方面，我哋會用到蒜粉啦、卡宴胡椒啦、paprika 啦、胡椒粉啦、rosemary 啦、迷迭香啦，咁仲有少少鹽同埋胡椒粉嘅。咁首先我哋就將個肚切開一半啦，咁就再將個肚搽落去啲牛肋骨嘅表面度嘅。咁啲肚本身咧就含有一啲酵素啦，咁就有助分解啲牛肉嘅蛋白質嘅，咁令到佢啲肉咧就更加鬆軟嘅。咁我哋將啲牛肉再反轉啦，跟住再重複翻呢個步驟。咁如果唔中意肚嘅朋友咧，都可以選擇用其他生果嘅，咁譬如好似奇異果啊、菠蘿啊，甚至乎係木瓜咁樣，都有好多酵素嘅。咁選擇肚嘅原因咧，係因為佢本身好甜啦，咁搽落去都可以幫手醃埋嗰啲肉嘅，咁啊令到啲肉有少少甜味。好啦，咁搞掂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將啲肉用保鮮紙包起啦，咁就放入雪櫃度醃至少8個鐘，甚至乎過夜嘅。我哋可以將啲配料撈埋一齊啦。咁首先有半個茶匙嘅 rosemary 啦，跟住半個茶匙嘅 paprika 啦，辣椒粉，1/4個茶匙嘅卡宴胡椒，跟住1/4個茶匙嘅蒜粉啦，跟住再落埋少少鹽同埋少少黑胡椒，再將佢撈埋一齊，咁就可以滲落啲牛肉度啦。咁呢個牛肋骨平時可以喺屋企自己煮之外咧，都可以攞出去同啲 friend BBQ 嗰陣時食嘅。咁你知啦，平時 BBQ 都係食嗰啲嘢噶啦，魚蛋啊、腸仔啊、紅腸啊咁樣。咁你又可以整定幾塊咁樣，到時 BBQ 嘅時候滲上個網度，沙咁一聲又香，咁啲 friend 就一定好中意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攞個 grill pan 出嚟啦，咁啊用中火燒熱佢，咁就唔使落油噶啦，因為啲牛肋骨本身都有好多脂肪，咁佢都唔會咁易燶嘅。咁就用中火每邊煎佢7至8分鐘到。咁大家真係可以不妨試下呢個做法啦，因為真係好腍同埋好好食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就做住咁多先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